好，呢一個咧係另一個課堂咧，關於Form 2數學裡面嘅時候，Form 3數學裡面嘅時候咧嘅課題嚟嘅，所以唔好理嗰個 Form 嗰個啦，錯咗啫只係。咁咧呢個咧係 more about factorization。咁其實 Form 1、Form 2都學過 factorization 㗎啦。咁同 Form 3有咩唔同咧？我哋睇下啦喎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話咧有一啲咧，我哋叫做 identities 嘅 Form 1、Form 2嘅時候叫 identities。咁我哋咧係喺呢一個嘅 Form 3嘅時候咧，都會用嚟做 factorization 㗎。呢一個咧 A 嘅 square 減 B 嘅 square 咧，當時同學仔你已經做得好多㗎啦，希望有印象係等於 A 加 B 乘 A 減 B 啦。呢個已經係 factorize 咗之後咧變成呢個㗎。佢未 factorize 之前咧會係點樣樣嘅咧？會係 A 二次啦，加2AB 啦，加 B 二次啦。嗱呢一個啦，咁減嘅時候咧就係只係頭一個變咗做減嘅啫，後邊嘅咧仍然都係加嚟㗎。記住呢個永遠都係加嚟㗎嚇，前面嗰啲係減嚟嘅啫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咧 A 三次加 B 三次咯喎，嗱留意啦，呢個係新學㗎啦 ，A 嘅加 B 嘅係前面照抄嘅啫，跟住嗰個咧就係 A 二次減 AB， 冇咗個二嘅，真係冇二嘅應該係嚇，加 B 二次，咁就完咗㗎啦。得嘛？咁就完咗㗎咯喎！呢一個恒等式做 factorization 嘅時候係 A 減 B A 二次加 AB 加 B 二次，得唔得？呢個咧就係我哋所有嘅恒等式啦。我哋實點樣運用咯噃？首先呢啲咧唔需要嘅，呢個起初唔需要，點解咧？因為最簡單嘅時候 Form 1學咗㗎啦，抽個 common factor 5y 出嚟，3x 減1嗱，唔好忘咗呢個1喎，得嘛？好，第二題嘅時候，我哋用嗰個嘅 identities 㗎啦，已經係唔得嘅同學仔可以先寫咗呢一個 C， 然後先寫 x 加12 x 減12呢個作為呢個答案。好啦，呢一個入邊嘅時候咧，我哋抽 3x 出嚟，剩翻 xy 減5啦，得嘛？呢一個嘅時候未得嘅同學仔咧 x 二次減 4y 括住佢有個 square。呢個嘅情況之下，等於 x 加 4y，x 減 4y 呢一個咯。好啦，呢一個咦冇任何嘢可以用喎，唔係喎，睇下先，抽咗3出嚟之後 x 二次減9，後邊呢個咪就係恒等式咯。3x 加3，x 減3，要開始咧學習可以就直接由呢一個睇到呢一個出嚟啦。記住我係減3嘅二次，所以得到呢一個嘅。同樣地呢個抽2出嚟先。m 二次減16，16係4嘅二次方，所以 m 加4 m 減4啦。抽個5出嚟先 ，x 二次減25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咧等於5啦 ，x 加5，x 減5啦。呢一個，咦係咪可以做到頭先個動作咧？係，冇錯。如果真係未得嘅同學仔7嘅二次。減 4ab 括住嘅二次，所以係7加 4ab， 7減 4ab 啦。呢一個抽咩出嚟會最好咧？如果我哋將個 n 擺 nx 擺前面先嘅，即係 mx 加 nx 減 ny 減 my， 前面抽咗個 x 出嚟 m 加 n。後面抽個 y 出嚟好啦，咁我哋抽咩好咧？抽負 y， 即係個 y 抽連埋個負抽出嚟，連埋個負出嚟，所以中間係加號嚟㗎。咁可以抽 m 加 n 咯喎，因為兩個都有 m 加 n 啊嘛，剩翻 x 減 y 啦。即係呢種嘅抽嘅方法咧，同學仔應該都好熟悉㗎啦。喺 Form 2嘅時候咧，應該學過晒㗎啦，已經係。Form 3嘅時候，我哋仍然用得着，所以即係成日都同同學仔講咧。Form 2可能係最深嘅添啊 ，Form 3可能係簡單咗嘅。好啦，呢一個咯喎，呢一個啦抽咩咧？前面抽個2，即係 3s 加 2y 啦。後面抽負 r 抽出嚟啦 ，3s 加 2y 啦。冇問點解喎？因為 Form 1嘅時候已經學過㗎啦，正負數，負正係負數嚟嘅，呢個係得唔得？即係你乘翻入去嘅時候係負數嚟嘅，
所以抽出嚟嘅時候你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3s 加 2y 係大家都有個 common factor， 2減 r 咁就做完啦呢個 factorization。得嘛？如果未得嘅同學仔咧，再攞翻段片睇翻清楚，慢慢再睇呢一個點做，得唔得？如果都係唔識嘅咧，咁梗係用 WhatsApp 啦。好啦，第11題嘅時候，咦呢度抽個2出嚟，咪 3x 加 2y， 3x 減 2y 咯，頭嗰兩個。後面嘅時候抽個2出嚟，3。我先抽咗2係9，冇咗個2㗎啦，呢個冇2㗎啦。3x 減 y 得唔得？大家有 3x 減 y 咯喎，抽 3x 減 y 出嚟前面剩翻2喺度㗎，得唔得？抽埋個2出嚟啦，大家有2啦。3x 加 y， 記住唔好留意後邊呢個冇咗呢嚿嘢喎，呢個有個1喺度嘅喎，得嘛？咁先至叫做完㗎。可以啊嘛，好啦，嚟到12題咯喎，咦？第12題嘅時候，第12題嘅時候冇得抽啊？點解咧？因為2唔係由某個數嘅二次方嚟嘅噃，2唔係某個數嘅二次方嚟㗎，所以咧，如果真係未寫到呢一個嘅話，未寫到呢個答案嘅話咧，咁就要留意有一個叫做 cross method 喺 Form 2嘅時候學嘅第一嚿係 x 嘅二次，所以係 x 乘 x 直落嘅。第二個係乘出嚟等於2喎，記住咪2乘1咯，1乘2得嘅當然係 cross 啦，個 cross 嚟咗啦。跟住咧寫低 2x x， 記住等於咧中間嗰嚿包埋前面嗰個嘅符號㗎，負 3x。你要砌啦，負2同 x， 負 2x 同 x 點可以砌到負3出嚟咧？兩個都係負咪得咯。咁呢個負嘅2喺2嘅前面，所以2嘅前面加翻個負。呢一個1嚟㗎嘛，嚟自 1x 㗎嘛，呢個係1前面有負，咁你連翻個負去俾佢。跟住括弧第一嚿，括弧第二嚿，咁就做到答案㗎啦。好，唔信再嚟多次呢一個喺側邊做個直式 ，x 乘 x 出咗 x 二次啦，3乘2係6，交叉3x 2x 等於中間嗰個係負 5x， 記住抄埋個負喎，所以負得嘛？第一個 x 減3，第二個 x 減2，得嘛？好，跟住呢一個咯喎 ，x 減13 x 減5啦。再下邊呢一個，咦4係2嘅二次方嚟嘅喎，呢個就係用恒等式啦。個答案就係呢個咯。18唔係二次方嚟嘅喎，所以就唔可以㗎啦。佢話：咦，係咪真係2x 乘 2x 等於4x 二次啊？係。跟住咧9、2、1、18，得嘛？交叉中間嗰個係負14x， 9、2、1、18， 2乘2等於4。18x 都變咗做負14x啊！負正9前面係負2，前面係正，所以咧個答案係 2x 減9同埋 2x 加2啦。未完喎，因為大家都有2喺度啊嘛，所以抽個2出嚟 ，2x 減9 x 加1啦，咁先至係答案咯。好，呢個都係啦。可唔可以抽咗個2先啊？都得 ，x 二次減4x 加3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咧係應該好快就可以做到㗎啦。同頭先嗰個交叉個一樣。如果未得嘅話，試啦。好似呢一個咁，我哋試下咯
2x 啦 x 啦37嚇3定7，仲有冇咧？冇啦，7停3。好，記住一樣嘢，交叉乘完之後，7x 啦、6x 啦，最終要係負13x 嘅，得唔得？咁就兩個都係負13咯，所以負啦，即係2x減7同埋呢一個嘅 x 減3，就係兩個因式啦。又係啦，2x x 54係54係96。好，我哋寫得唔得咯噃？要砌中間個負3x， 6、2、1、12、12x、9x 砌唔砌到咧？如果呢個負呢個正就得啦。所以咧12係嚟自呢度嘅，9係嚟自呢一個嘅，砌到出嚟喎。咁所以就係2x加9啦，同埋呢個 x 減6啦。好，呢一個排翻啱個次序先，因為咧咁樣驚做唔到啊。2次減 5x 減12，咁會容易好多嘅。咁呢個側邊啦 2x 啦 x 啦，6、2、1、12嘅係6、2、1、12，好似唔得喎，得唔得？砌唔到個5出嚟喎，咁又唔好要呢一組咯。4乘3得喎，4乘3就12喎，交叉要砌嗰個咧係負 5x 出嚟嘅，4乘2係 8x，3x 8減3係正嘅，呢個負就要咁樣啦。個負8係嚟自4同埋2㗎，呢個係正，咁所以係 2x 加3同埋呢一個 x 減4啦，得唔得？要砌出嚟嘅只係好後邊呢個啦。3次方喎，得唔得？呢個係3次方嚟嘅喎，所以咧1減 y， 1嘅2次加兩個相乘1乘 y， 再加 y 嘅2次，咁就做完啦。好啦，呢個27同埋64喎，未得嘅同學就喺 3x 嘅3次減4嘅3次，即係 3x 減4啦，9x 2次加12x。再加16，咁就做完㗎啦。好，第23條咯喎，咦？得唔得咧？得啦，4嘅3次，所以係 4x 3次減 2y 嘅3次，又係減喎，所以 4x 減 2y 10。原本係咁㗎，16x 嘅2次加8xy 加4y 2次，但係呢度可以抽個2，呢度可以抽個2，所以總共可以抽個4出嚟。先，呢個可以抽個4出嚟 ，sorry， 後面可以抽個4出嚟，前面可以抽個2出嚟，4如8，所以8啦。抽咗個4之後，抽咗個4之後，咁樣咧就正式做完晒因式分解啦。1、2、5係5嘅3次，所以變咗咁啦。27係3嘅3次，所以變咗咁啦。今次係加咯喎，5x 加3y， 25x 2次加，咁咪減3、5、15、15xy 加9y 2次，所以就係睇就得㗎啦，呢個所以唔難嘅。好，呢個得唔得咧？排翻啱先，2次行先，1次跟住到冇啦。呢個情況之下得㗎喎，呢個可以變㗎喎。咁就咩咧？係 5a 嘅2次啦，減2乘以 5a 再乘以6啦，加6嘅2次啊嘛，即係呢個係恒等式嚟嘅。變咗 5a 減6啦嘅2次，好呢個啦，
行啱咗個咯喎，已經係3x 括住嘅2次加2乘以 3x 再乘以5啦，加5嘅2次，咁即係變成咗 3x 加5括住嘅2次啦，得嘛？呢一個 2x 括住嘅2次加2乘以 2x 再乘3加3嘅2次，2x 加3括住嘅2次啦。前面嗰嚿 x 減 y 括住嘅2次減4，2z 唔好寫4啦，寫2嘅2z 括住嘅2次，得嘛？好，咁 x 減 y 加2，2z，x 減 y 減2，2z。咁就做完咯。兩個利用第一次恒等式，第二次恒等式。記住呢個係 A 二次減 B 二次嚟嘅，其實都係 A 位係 x 減 y，B 位係2，2z，所以 A 位抄翻 x 減 y，B 位抄2，2z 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第29條嘅時候，呢一個好似唔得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冇二次方喺度啊嘛。但係呢個咁啱得咁巧係 x 加8括住嘅2次，減 y 加2括住嘅2次。記住喎，兩嚿嘢嘅二次方相減，可以用恒等式啦 ，x 加 y 唔係 x 加8加 y 加2，x 加 y。x 加8減 y 減2啦，因為減成嚿嘢嘅，咁呢個變咗 x 加 y 加10，後面嗰個咧係 x 減 y 加6啦，得嘛？變成咁樣嘅係，再睇多次啦。前面嗰個變咗 x 加 y 嘅2，即係 x 加8嘅2次 ，x 加8嘅2次，前面嗰嚿，後邊嗰個維持住 x 加 y 加2，a 2次減 B 2次，個 A 位係 x 加 y，B 位係 y 加2，加照寫，減嘅時候要乘埋去，跟住運算就得㗎啦。呢個係 x 2次嘅2次減 y 2次嘅2次，就4次方啊嘛。好啦，咁所以 x 2次減 y 2次，同埋 x 2次加 y 2次啦。A 加 y，A 加 B，A 減 B。仲有乜嘛？有喎呢個，因為都係二次方嚟㗎嘛。x 加 y，x 減 y， 咁先要做完咯。好啦，前面嗰嚿係7a 加減1括住嘅2次，7a 減1括住2次嘅，後邊嗰嚿減加，所以係2x 減1括住嘅2次，得唔得？未得嘅話，嘗試乘開佢就得㗎啦。呢個 2x 減1，2x 減1乘完之後咧就變成呢嚿㗎啦。A 2次減 B 2次 ，A 位、B 位、A 位、B 位，照抄 A、B 位啫，抄完就計數啦。7a 加 2x 減2。7a 減 2x，因為減1加1冇咗啦，咁呢個就答案啦。好，呢一個咯喎，呢一個啦 ，x 減3y，x 減2y，咁就答案咯。好啦，第33條咯喎，係咪又係同上邊一樣啊？先做咗一啲抽出嚟先，就係 x 2次 y， 咁就收 x 2次 y，sorry x 3次 y， 冇得抽，收 x 2次啫喎，收 x 2次 y， 剩翻 x 2次減10xy 加5y 括住嘅2次，即係25y。2次啦，得咪25y 2次。好，咁後面嗰個咧可以再做喎 ，x 2次 y，x 減
5y 括住嘅2次，咁咪做晒啦呢題。得嘛？好啦，呢、一個可唔可以做到咧 ？x 嘅2次 ，x 嘅2次，跟住係咩乘咩嘅 y 2次 y 2次，中間做嚟做去都做唔到，加一個 xy 喎，得嘛？中間做唔到加個 xy，所以題冇可能做到嘅，呢題冇可能做到噶啦。可以啊嘛嗱，跟住35題呢一個咧係應用咗上面嘅嘢嚟嘅 factorization， 我哋做上面嗰個啦。係5減 x 括住嘅2次，做完㗎啦。要諗嘅同學仔咧，可以再嘗試下諗下5嘅2次係25啦，減2乘以5咯喎，再乘以 x 啦，咁後邊就係加 x 嘅2次喎，呢個咪恒等式咯。好啦 ，hence 一定要用翻呢一個嘅 factorize 呢一嚿嘢，咦好熟口面喎，25、25、10，加好。只不過係個 x 嘅位置變咗 n 加1啫嘛 ，x 嘅位置變咗 n 加1 ，x 嘅位置變咗 n 加1，所以答案係5減 n 原本加1嘅變咗減1嘅2次，咁即係4減 n 嘅2次啦，答案就係咁啦，唔難㗎 B part 通常都 A part 做到就得㗎啦，嚇。得嘛？好，跟住 factorize 第36題 factorize 呢一個嘅 x 2次減 4x 加3，變咗 x 減1 x 減3呢一個頭先做過好多次啦。而呢一個咪就係個 x 嘅位變咗做 2x 減3咯 ，x 嘅位變咗做 2x 減3，x 嘅位變咗 2x 減3，x 嘅位變咗做 2x 減3，係啊。讀咁多次唔係因為想大家記住佢喎，而係想咧計數嘅時候話俾你聽咧，可以用咁嘅方法咧，令自己寫得切呢個。咁即係 2x 減4 2x 減6啦。但係做完未咧？未喎。點解咧？因為第一嚿同第二嚿都有一個數可以除得盡啊。第一個可以抽2，第二個又可以抽2，所以抽4出嚟。抽咗2啦 ，x 減2，抽咗2啦 ，x 減3。得唔得？所以第二部分係等於呢一個嘅。好，第37題 factorize 呢一個，調一調先，負 3x 2次加 2x 加5，再抽咗個負 3x 2次減 2x 減5啦。好 ，3x 啦 ，x 啦。好，做完啦。你見我都係諗一路個腦運作緊嗰個乘號嘅咋，只係一路個腦入面運作緊個乘號嘅啫，得嘛？唔得嘅話，3x 乘以 x 等於 3x 2次，5乘1等於5，交叉5x 3x 點樣等於負2x咧？負正點啦？3x 減5，x 加1咯。呢個係直式做中間嗰個負2x。好，38到呢一個嘅50，38到50，大家試一試先好嘛？38到50，大家試一試。咁我會停咗過嚟嘅。38到50，大家試一試，我會停咗落嚟先。跟住翻嚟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睇翻啲答案同埋個 challenge exercise 啦。